大家好，我係 Ali，我就係一個返緊 full time，亦都係創緊業嘅女仔。咁我而家咧身上就戴住我頸鏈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個星星十字架，即係我以前 Animal 嗰啲 jewelry 咧，好多都係一啲比較短身嘅頸鏈，好中意將佢咧幾層咁樣去穿搭，即係3層戴唔同嘅長度。咁而呢一期咧，我就會做翻多一啲長身嘅頸鏈，因為咧我而家嘅穿搭咧都開始轉變啦，中意係着上身係吊帶啊，或者 crop top 啦，跟住就戴一啲比較長身嘅頸鏈。Animal 嗰度啦，都設計咗一個新款啦，以菊花嚟到做靈感啊！我自己個 brand 啦，本身就好中意用一啲中西合璧嘅元素啦嚟到去創作嘅。咁而菊花啦，其實都好代表到東方嘅元素，有韻味嘅家私啊，又或者園藝啊，嗰度會見到呢啲咁靚嘅菊花，係以一個比較西方嘅 structure 去形式啦 ，redesign 咗佢，令到佢有菊花嘅 concept。頸鏈咧其實就叫做 Fortune Necklace 啦，就好東方味道嘅名嚟嘅。菊花本身就係寓意啦長壽同埋吉祥，咁啦我都希望戴起呢個頸鏈嘅人咧都可以有一個 good luck good fortune 咁樣嘅意思嘅。而家已經設計咗佢嘅頸鏈啦，亦都係佢嘅耳環，咁我都會將佢設計為一隻戒指，咁就令到佢有一 set。咁呢個就係我平時返工嘅日子啦。朝頭早我有時就會買杯 Starbucks 先嘅，然之後呢，你見到今日呢，我會搭地鐵，其實我係返緊工，然之後幫緊公司去攞一啲 jewelry 嘅修理啦。喺我搭緊地鐵嗰陣時咧，我都爭取時間去剪片啦，完全唔可以放過1分1秒去做嘢。我攞咗個 jewelry 去做一個 laser 嘅刻字啦，咁因為嗰對耳環有鑽石，亦都係有金，咁就要刻翻佢嘅石重啊、金含量咁樣。咁然之後呢個呢，就係我平時會幫公司做一啲marketing 嘅嘢啦，咁就會自己去影公司嘅一啲 product 嘅。咁呢個就係我 set up 咗嘅一個地方。咁我手上呢隻戒指呢，就係我有份攞過去做改尺寸嘅戒指啦。咁佢就成4.15卡天然鑽石，仲有個色係勁靚，有 GIA 證書咯。我都勁羨慕呢個戒指嘅主人啊！如果我呢，我都好想有一粒咁大嘅鑽石戒指。咁我平時攞完啲 jewelry 去改啦，咁我就會食埋飯先返 office 嘅。第二個 brand 啦就係 Comfy and Chill 啦。我呢個蠟燭品牌咧最近咧都整咗一個新系列嘅，就係7輪嘅顏色，而你嘅香氣咧都會根據香調啦嚟到放翻喺唔同嘅顏色度。每7隻色啦都係有佢相應嘅意思嘅。例如啦，我哋嘅紅色啦就會係 courage。咁你見到而家呢個就係我第一個 version 嘅 design 啦，喺方形盒上面嘅 label。再設計咗第二個 version 啦，咁呢個 version 呢，我就覺得靚啲嘅，因為好似 girly 啲，比較啱翻我自己中意嗰種 style 啦。咁同埋呢，佢嘅顏色呢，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去試點樣去撞色嘅。咁而家我就接緊個白色盒啦。咁接完個盒之後呢，我就黐咗我新整嘅 label 上去。咁咧要對嗰條線呢，就要對得好正宗啦。如果唔係，個貼紙就會歪噶啦。而家就係沉浸式貼紙。咁我啦
就喺電腦自己設計咗呢幾個包裝啦，咁都做咗好多唔同嘅顏色。咁而呢個橙色啦就代表 passion， 個喉輪啦又會代表呢個 clarity。後面啦就黐住咗呢個乳癌基金會嘅 logo 啦，咁就係受惠機構，係我哋嘅受惠機構嚟嘅。10月同埋11月期間咧，將我哋所有售出嘅每一件 product 嘅都會分翻一部分嘅捐款嚟到去贊助翻呢個基金會嘅。又係時候幫我哋新包裝影相啦，咁我就會去翻我嘅雲石柱嗰度影相，然之後打燈用相機影。之後呢，我就會喺電腦度自己 edit 張相啦，咁就校下啲光暗度啊咁樣，同埋都整咗呢個新系列嘅 poster。然之後再整埋我蠟燭嘅標籤 label， 咁中間白色鏤空咗嘅呢，就係 for 我自己用翻嚟打字，打個蠟燭嘅香味。然之後呢，再整埋我哋嘅7輪系列新蠟燭，咁呢一批呢就做咗一半啦，然之後我做埋另一批，總共呢就整咗50個蠟燭啦。咁新蠟燭呢，你哋就期待我下一條片睇佢嘅成品啦。